唔係我爹哋後生嗰時靚過我啊！喂，而家任何啲韓星拍唔得到佢，咩小鮮肉嗰啲冇片同啊，呢個係咪？而且我細個嗰時咧，我睇過一份嘢，呢份咧就係一個日本嘅將領嚟㗎，我諗係一個軍官嚟嘅。佢有佢屋企啲相同埋一本簿，係上邊有血跡，同埋一把劍，指揮劍。當其時咧，我爹哋話俾我聽，佢話佢喺車底即係空襲嗰時咧，車底咧就喺度避啲子彈啊，同埋被轟炸啦。咁然後咧就突然間有個日本兵入嚟，咁大家生死存亡都係嗰一剎那。咁我好彩，我爹哋咧就係先發制人，就打低咗佢。咁有睇過嗰本，即係有屋企人啲相啊。咁其實都好感慨嘅，因為當其時冇得講啊，唔係你死就我亡，一定係千鈞一髮嘅時候，係出奇制勝，一定咁樣先有我哋，所以其實好驚險嘅。